你向自己開5槍，睇個天幫唔幫你？呢條路，我幫你哋問下個天。呢種人，火麒麟周身人，唔會入社團嘅，唔貪小財。只要呢單搞掂，我哋就唔使做馬仔啦。要唔要入晒？邊個山頭越高，佢就越要去攀爬，遲早跌死嘅啫。去邊度啊？拉人！我想改名，你哋有大就同我一齊。要幾多有幾多。老爺，如果冇氣，記得有份。你遲一步啊！我為你扣上手銬，我真係好遺憾。有遺憾先至難忘㗎嘛。香港奸臣嘅。下次我一定快你。